喂，各位手足，我係家駒，今日同大家傾下阿瑪尼呢首歌。你知啦，當年我哋去非洲拍 MV， 見到佢細路哥眼入邊嘅光淨係得灰。當時我睇住吉他3日寫唔出一個音，原來心痛到盡，真係會啞嘅。直到我哋街邊度學咗句肯尼亞話，阿瑪尼係和平 ，Nakupenda 係我愛你。呢4個字呢，就係我射向天堂嘅求救信號。開頭嗰段非洲童聲係我特登求當地孤兒院班細路錄嘅，佢哋唔識譜就淡隨街唱阿瑪尼 Nakupenda。班唱片公司高層聽 demo 溫皺眉，家駒呢啲雜音好喎。我拍台話 raw， 戰爭炸碎咗屋企嗰陣仲 raw 啊！音樂從來唔應該打磨到閃靈靈嗰啲走音嘅童聲，先至係插咗世界心口嘅真相匕首。佢主宰世上一切，佢個歌唱出愛，呢個佢係槍定係上帝？我特登唔寫明。你望下新聞，聯合國話每日有1000幾百個細路死嘅戰火，但係軍火商嘅股票日日升，金錢嘅快樂而轟轟買賣。寫嗰陣，我望住尖沙咀嘅名牌店，啲人搶限量手袋同搶靚車嘅瘋狂，根本一樣。和平原來係一條計唔掂嘅數。間奏嗰段吉他，我抄咗非洲雨林嘅雀仔聲。班錄音師問我點解要加間蟲鳴蛙叫，我指住屏幕播緊你紀錄片，你聽下佢推土機喺平緊最後一片森林，呢啲聲就快絕種啦。音樂唔只要入耳，仲要入骨。我諗你聽到吉他嚴陣嗰陣，會 feel 到地球喺度流血。有人話阿瑪尼過時，但個世界仲係用緊石器時代嘅方式解決紛爭。點解30年前寫定嘅預言，今日仲要應驗？無助與冰凍嘅眼睛流淚睇天際大悲憤。下次唱阿瑪尼，唔好淨係記住無助與冰凍眼睛點唱，摸下個心口問自己，今日你有冇為地球另一面嘅哭聲停低過1秒？呢首歌係和平宣言，係遺書，寫俾所有被大人玩爛佢嘅未來。保重啦！記住，和平唔係禮物，係要搶翻佢嘅戰利品，頂硬上，兄弟！